到第8題啦。咁而家咧我哋有一條嘅拋物線叫做係 y 等於 x 2次加4。咁啊呢條嘅拋物線啦，咁啊設 y 軸於 P 點嘅。咁即係講緊我哋而家有條嘅拋物線啦。咁你會知道咧，就係佢個頂點咧就叫做係0、4嚟嘅。咁所以我話喺呢度啦，0、4。咁所以佢話穿 y 軸於 P 點，其實呢個就係個 P 點啦。咁同時間有個 origin 嘅，你見佢之後講。咁所以咧其實咧呢度就係個 y 軸啦，係啦。咁然後例如我當呢度係個 x 軸咁樣，咁所以呢度就係個 O 點啦。咁跟住佢就話啦，喺呢條曲線上啦，咁有一點嘅 moving point Q，咁咧佢就話嗰個嘅x 座標叫做 h，咁其中個 h 係大過0嘅，咁即係例如個 Q 點可能喺呢度啦，當咁咪就叫做 h，跟住咧就叫做係 h 2次加4啦，因為你將佢代翻上去條曲線嗰度。咁就有一條嘅垂直線啦，咁啊穿 Q 點嘅，咁佢就會穿 x 軸於 R 點，咁即係講緊咧而家你可以將 QR 咁樣垂直連起佢，咁呢個就係個 R 點啦。咁咧就 A 咧就代表係呢個 OPQR 嘅四邊形嘅面積嚟嘅，咁所以其實我哋可以連起埋個 PQ 咁樣啦。咁跟住 part A 啦，叫我哋咧以 h 去表達翻呢個面積，求呢個嘅 DADH。咁都唔難啦，你會見到咧就係如果你要用 h 嚟表達嘅話咧，首先呢個係一個嘅梯形啦，你見。咁所以上底係4，下底咧就即係例如呢個 QR 就係 QR 嘅高度，即係 h 2次加4啦。咁然後 OR 嘅長度就係 h 咯，咁所以你知道個 A 咧其實就叫做係上底，即係4咯，加下底乘翻個高除翻2嘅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咧就係應該咧會叫做係8加 h 2次乘 h 除2啦。咁所以例如你可以將佢叫翻做係8h 除2啦，再加 h 嘅3次除2，咁即係4h 再加 h 嘅3次除2啦。咁所以 DADH 咧就叫做係4咯，跟住咧就加翻呢個嘅3h 2次 over 2啦，咁啊成功咧做到嗰個嘅 part A 咯。